你好，我係 ABC 集團嘅投訴助理 Cindy， 請問有咩嘢可以幫到你？你好，我琴日響你哋餐廳食飯，點咗個西冷牛扒要5分熟，上嚟居然係全熟，硬到咬唔開，叫侍應過嚟，佢仲話5分熟就係咁，態度超差，搞到成餐飯都食唔好，依家仲嬲緊。好唔好意思令你咁唔開心，我好理解你嘅感受。琴日講多少少俾我聽，係邊間分店同埋幾時發生㗎？等我可以跟進下。係尖沙咀分店，琴日晚上7點左右啦。當時坐喺窗邊第3張台，個侍應仲戴住黑框眼鏡添。收到，尖沙咀分店琴晚7點左右，窗邊第3張台，侍應戴黑框眼鏡。我會即刻幫你查翻件事，亦會同經理反映嘅。唔好意思啊。咁幾時會有回覆？我要個明確嘅處理方案，唔係淨係反映下咁簡單。明白，你需要一個明確嘅回覆，我哋會喺24小時內聯絡你，話俾你聽最新嘅進度。請留個電話俾我啊，方便同你跟進。電話就留98765432啦，記住24小時內一定要覆我，唔好再拖拖拉拉。收到，電話係98365432，我保證24小時內回覆你，一定會盡快處理，唔該晒你。你記錯啦，係98765432，唔係98365432，連電話都抄錯，點樣信你哋會處理好件事啊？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抄錯咗電話，係98765432，啱唔啱？再次同你道歉，我保證會盡快處理件事，同埋一定會覆你。希望今次真係處理好，唔好再出亂子。放心，我一定會望實個 case，盡快俾個滿意嘅回覆你。仲有冇其他嘢可以幫手？仲有個牛扒錢，我要求全額退款，仲要個侍應同我道歉，呢2個要求唔係好過分啩？明白，你嘅要求係全額退款同埋侍應道歉，我會將呢2個要求反映俾經理聽，盡量幫你爭取，有結果會即刻通知你。咁我等你哋回覆，記住唔好再講盡量，係一定要做到。知道，我一定會盡全力去跟進，務求俾個滿意嘅答覆你。請你等多陣，唔該晒。如果24小時內收唔到滿意回覆，我會直接去消費者委員會投訴。我明白你嘅感受，我會將呢個情況同經理講，盡快喺24小時內俾個交代你。唔好意思令你等咁耐。咁最好啦，我等你哋電話，唔好再令我失望。一定，我會盡快聯絡你。唔該晒你嘅耐心等候。好，我等住。如果到時仲係冇下文，我真係會去消委會投訴㗎。收到，我明白你嘅立場，我會盡全力喺時限內處理好件事。請你放心。希望你哋真係做到啦，唔好再講一套做一套。我一定會做到，請你俾多少少時間我，有最新嘅消息會即刻睇通知你。咁我就再信你哋一次，24小時後見真章。多謝你嘅信任，我哋一定會喺24小時內俾個明確嘅答覆你。請你耐心等候。好，我等住結果。明白，我會盡快跟進，一有消息會即刻聯絡你。唔該晒。